熟悉香港地產嘅人都知，政府喺2025年7月正式推出城中學舍計劃，鼓勵嘅業主將商廈酒店改裝成為私營學生宿舍。呢個計劃有幾多利好重磅，你一定要知。第一，城規與地政鬆綁，城規會議通過擴闊酒店用途定義，涵蓋計劃下嘅合資格學生宿舍，絕大多數商業類用地興建或改裝學生宿舍，無需進行規劃程序。第二，建築管制放寬，合資格宿舍嘅計算地積比率同覆蓋面積時，可獲放寬按非住用建築物標準計算，意味比傳統住宅項目有更高嘅發展密度。第三， GFA 面積豁免，宿舍內嘅康樂設施，好似健身室、自修室、公用空間，可獲豁免計入總樓面面積。改裝項目靈活成功，發展局閣下嘅項目促進辦事處提供一站式服務，目標將改裝時間大幅縮短。想知點樣食正呢個政策紅利？深圳線下課堂同你一一講解。